嚟嘅咧，呢只花系茱萸花嚟嘅。茱萸系咩嚟嘅咧？系一种古代嘅植物。OK， 系啦，攞翻过嚟。你要边？唔系，我呢个得噶啦，呢个使唔使啊？唔使，一阵先。唔该你。咁样样嘅。OK， 咁啊，大家都如果知道唐诗嘅话，有一首好出名嘅就系、是、关于重阳节嘅王维嘅。独在异乡为异客，每逢佳节倍思亲啊嘛，呢句。遥知兄弟登高处，遍插茱萸少一人。讲嘅就系佢去长安啦，应该吓，咁啊挂住啲山东嘅兄弟，所以个题目叫做九月九日忆山东兄弟，即系重九啊。但系呢度嘅山东，大家要知道，并唔系而家嘅山东省，即系济南嗰啲，啊鲁迅啊嗰啲啊，泰山啊。佢呢度嘅山东咧，应该系山嘅东边。边座山咧？华山。咁华山嘅东边即系边度嚟嘅咧？其实系山西嚟嘅。华山嘅东边系山西嚟嘅。OK， 当时佢喺嗰边做紧嘢，咁啊挂住啲兄弟，遥知兄弟登高处啊嘛，即系遥想起嗰啲兄弟，而家呢一日应该系登高啊，饮花酒啊，菊花嗰只花酒啊，唔系真系饮红灯区嗰啲花酒啊，饮花酒咁啊，饮菊花酒七叉蟹啊，可能放下风筝啊咁样嗰啲嘢，遍插茱萸少一人。就係爭我一個啦 ，OK， 爭我擺喺度啦，望住啦，打開佢得啦，冇人嚟噶啦，一個誒摸住呢邊，誒呢邊，咁啊，遍插茱萸少一人，茱萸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呢一種花啦，各位，呢、這個真係唔係求其整啲花，呢、這個真係茱萸花嚟嘅，啊，茱萸花係咩嚟嘅？茱萸本身喺古代係好重要嘅一種藥材嚟嘅，有一個國家喺春秋時代、春秋戰國嗰個叫做楚國。楚國隔離一啲小國家，有一個叫吳國嘅，其實吳國唔係小嘅，但佢曾經都細過噶嘛嚇。後屘同吳越打仗，青黃清白嘅時候，夫差啊嗰啲啊，嗰、那個越王勾踐，你知噶啦，卧薪嘗膽嗰陣時勁啦。咁佢曾經都試過小國噶嘛。吳國攞住扎咁樣嘅茱萸咧，嗰陣其實嗰陣時唔叫茱萸，叫吳萸嘅，即係吳國嘅萸草，即係而家差唔多揚州啊、南京啊、上海啊嗰扎啦。再落啲就係越製到去肇慶啊、寧波啊嗰啲。咁啊。攞個摘草去奉獻俾楚王，咁啊楚王咧，你知道做咗霸主咧，佢幫佢扶兩樣嘢嘅啫，中意金銀珠寶啦，中意女啦，係嘛？咁但係佢見到個使者攞個摘咁樣嘅嘢俾佢咧，就好興啦，即係啲垃圾我做乜嘢啫？我食草咁樣，我今日唔係食草噶嘛，就攀到佢走。結果咧，這個其實呢、這個使者本身係個醫生嚟嘅，佢知道呢啲係好嘢嚟，但係就楚王唔欣賞，就屈寡歡喺個驿站，即係而家個 motel 嗰度。楚王隔篱有一个好精明、好叻嘅一个太医，就揾咗佢。佢话唔好意思，你攞啲嘢做乜嘢俾我哋楚王？知佢唔中意。佢话呢啲其实好嘢。楚王就系太中意金银珠宝，太中意啲靓女，你知会虚噶嘛？系咪先？我哋帮佢补身，又可以驱寒、驱风、止呕、止屙，女性周期性不适，居家旅行必备呢扎嘢，正。咁啊，结果咧，个太医咧就攞呢扎嘢啦。结果仆咗几日，楚王真系病啦。去嘛，系嘛，就俾啲佢食，叫佢又好翻。好翻之後，楚王就問：咁好嘅嘢，你邊度嚟嘅？佢話：就係前一排你趕走嗰個啦。楚王跟住後悔啦，重金再回禮翻俾佢，多謝吳國，不特止，仲要攞多扎翻嚟添，攞多扎全國播種，等啲男人好精壯啦。咁啊，同埋佢哋即係冇咁容易有病。結果有一年真係周圍國家都病，瘟疫啊，啊打三支針都唔好。點知咧食咗呢啲嘢就好翻。於是乎嗰陣時開始，佢哋就紀念呢個使者。嗰個使者係姓朱嘅，又係叫萸草，所以叫茱萸草或者叫茱萸。咁又係吳國嚟嘅，叫吳茱萸。事實上佢有生茱萸、食茱萸同埋草茱萸幾個類別嘅，啊有各有少少唔同，但係大部分嘅樣都差唔多，啲種類都一樣。佢上面嗰啲嘢結果之後咧，嗰啲紅色一點點細細粒咧，就係佢哋嗰啲果實啦。就有藥用價值嘅。個樣有啲似。點講咧？過新年嗰啲插花嗰啲啦，係類似，佢有啲似咩 size 有啲似九幾字，九幾字嗰啲，咁同埋佢係有一樣價值，咁個花本身咧同草咧掛喺度又可以辟邪嘅，所以遍插茱萸少一人。嗱、那個插字咧，古往今來都有好多解釋，有啲人認為插咧踩個頭度，但係呢個明白一樣嘅就係、是，唔係個個人嘅頭都可以插到呢啲嘢嘅，大家望下我，所以咧。佢有啲人就唔係插啦，就插喺自己嘅手臂，其實唔難嘅。慢慢嚟下，花本身唔難。我先講個枝先啦，枝咧其實比較軟身啲嘅，所以你將佢整扁咗佢 ，OK。然後咧停一停，嗱記住啊，唔好太直，唔好咁樣直，少少弧度。嗱好睇啦，
呢度噴多個，再嚟多條，有啲嘅。啊，咁呢啲可以出個枝咧。啊，你可以整多條都得噶。好簡單，好輕鬆嘅嚇。然後咧，我哋用幾隻比較簡單嘅顏色啊，扮一隻香檳色出嚟啊。其實應該用紅色都得嘅嚇，紅色啊、白色啊都好睇嘅嚇，朱黃啊咁樣，朱紅都得嘅。咁但係我就想佢素少少，就係、是、白色加少少黃，加少少橙色，即係朱標咯，我哋叫就 OK 噶。咁同埋我想做一個效果係乜嘢咧？就係、是、前面嗰個咧深色少少嘅，後面嗰個淺色啲。點樣做呢個效果呢？好簡單嘅啫，先用黃色加珠標 ，OK。然後譬如呢個係深色嘅，咁我點做咧？嗱，睇住啊，佢四塊噶嘛，我哋唔永遠唔可以四塊一樣大嘅，我先畫一塊大嘅 ，OK。嗱，死板啲啊，你見到明就得啦，兩塊、三塊，呢度四塊。細啲嘅，見唔見得啊？嗯。你想佢放啲咧，你可以咁樣樣噶啦，黃色做底，水分多少少，因為啲黃龍子嚟嘅，可以好化，由佢化得噶啦。嚟多次，睇住啊，嚟多次啊！嗱，呢個位置，譬如話呢個位置，嗱，兩塊、三塊、四塊，得噶啦。嗱，呢啲地方咧唔好做太過分，頭嗰度咧永遠都係釘嚟噶嘛，就咁多得噶啦。嗱，咁就好好睇啦，跟住頭大。兩邊細，最細喺下面咁樣樣 ，OK。咁好啦，呢度做完之後咧，下面嗰度咧就淺色啲啦。點做啊？白色做面 ，OK， 加少少黃得噶啦。嗱，睇住啊，係咁樣樣嘅，見唔見得啊？好細嘅得啦，淺好多嘅，甚至乎白色可以多少少。你喺嗰個頭嗰度整白色，咁點做咧？個效果就睇落去就好好睇。先用黃色做底又得，加少少白色。啊，同頭先調轉啦，睇住啊，見唔見得啦？係白色喺上邊嘅，咁樣樣嘅，唔需要太過誇張。然後咧，你見到佢嗰啲位咧，嗱望一望啊，佢嗰啲花籠嗰啲位咧係綠色嘅，見唔見得啊？係綠噶嘛，我哋又做綠色嘅效果，咁點做咧？在黃隔離揩少少藍得噶啦，唔使多噶啦，少少藍真的很少噶咋。然後咧，將藍色加黃色，黃加藍變綠啊嘛嚇，色嘅咧，草綠嗱，睇住啊，嗱放大佢係咁樣樣嘅，上面重啲，下面輕啲，上面重嘅。下面輕的，即係上面係咁樣樣，見唔見得啊？一紮嘅，下面咧就咁樣樣做嘅，就好睇啦。咁當然時間關係啦，我唔做太多啦，就係咁樣。OK， 然後最後加少少黑色，個定係 Y 字嚟嘅。Y 字嚟嘅。就係咁咯。好，跟住啦，寫字咯。我寫個簡單啲嘅隸書俾大家睇下。OK， 放鬆啲得噶啦，放鬆啲。初學者都唔難嘅，手震嘅。最緊要你手震嘅。好簡單啦，係嘛？唔係好難，好快。OK， 係咁多，大家試一下。如果唔識寫大書點啊？誒，寫楷書咯。